正經文社 President， 咁我叫 Mark， 咁我係今日嘅主講啦。咁最主要我哋咧就係講一下關於咧詐騙啦，我哋點樣去預防俾人詐騙。咁啊，當然我哋會圍繞住3個主題去講啦。一就係關於網絡詐騙，第二咧就係關於嗰個網上嘅網絡詐騙，第3咧就係講下關於我哋點樣保護自己嘅個人信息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好多市民今係有嚟參加嘅，咁佢哋係有好多市民通過我哋正經文社本身嘅一個公眾群啦，咁嚟報名參加，或者係俾電話聯繫我，咁而註冊登記嚟參加呢個活動嘅。咁當然日後咧，如果有好多市民佢哋想關注我哋正經文社多啲嘅話咧，咁佢哋可以繼續關注我哋嘅公眾群嘅。未來有咩發展啦？咁今日好高興可以同關注社區罪案協會一齊合作，舉辦呢個活動，咁啊同大家一齊分享呢啲資訊。未來有咩發展啦？咁今日好高興可以同關注社區罪案協會一齊合作，舉辦呢個活動，咁啊同大家一齊分享呢啲資訊。正經文社咧係2021年我哋由一班後生仔咧就搞嘅一個組織嚟嘅，一個係非牟利嘅組織。咁我哋圍繞咧就係4個元素去做呢樣嘢啦。咁啊，正經文社咁係4樣嘢嚟嘅，政治、經濟、民生同社區。CCAA 係一個如何嘅組織？咁 Peter， 大家好，唔使多講啦。關注社區罪案協會，顧名思義就係我哋關注社區嘅罪案，將最新嘅資料、最新嘅防盜、最新點樣防止賊人，呢個三年啦。最新嘅手法點樣對付我哋呢啲平民百姓，啲賊人點對付我哋點樣咧就抵擋佢嚇。咁本身我哋嘅會咧，我本身都係退休香港皇家香港警察，我係退休警長嚟嘅。咁我哋嘅阿主席咧，阿苗 Sir 苗探長咧，就係多倫多警隊嘅偵緝警長嚟嘅嚇。咁我哋裏邊咧都好多退休嘅警察喺度。咁樣我哋接翻落嚟，今日我哋所講嘅主題啦，就關於呢個防止詐騙嘅。咁我做咗呢個 PowerPoint 出嚟，咁裡面都有啲關於我哋啲好重要嘅信息喺度。咁啊 ，driver license 啦，或者我哋嘅 ID 卡啦，咁其實上面有齊我哋所有嘅資料喺裡面嘅。咁所以唔好好輕易咁俾任何人，即係將你 ID 俾佢哋，包括一個叫做工卡號碼，都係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買車嘅時候有好多時候會覺得驗疏紙同埋個 ownership 唔係好重要嘅喎呢樣嘢，咁有時會擺喺車裏面。咁但係原來呢張嘢咧隱藏住好多我哋個人嘅信息喺裏面嘅。咁先睇呢度有我哋車牌號碼，咁車牌號碼咧自然就可以上網揾到我哋嘅信息嘅，關於我哋屋企嘅地址啦，你個人嘅信息，你嘅名啦、出生年月日啊，喺我哋 driver license 就算個 number 都可以睇到嘅。咁所以呢樣嘢好重要嘅，我哋一定要保護好呢樣嘢。咁由於依家偷車咧又越嚟越多喎，咁所以我好多時就會建議啲朋友咧唔好將驗疏紙、車主證放喺車裏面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好多賊人咧偷車不遂咧，佢會點做？就會攞咗個 driver license 個驗疏紙走，同埋個車主證走，咁就可以將呢啲信息攞出嚟之後咧賣俾其他人。我帶咗嚟。係啊，咁即係通常咧，以前我哋習慣咗一個影印本放喺部車度，咁部車俾人偷咗都好，咁仲有個 original 可以去報失啦。咁但係唔係喎？依家我哋覺得呢裡面咧個信息介唔介意我攞出嚟講先？係啦，嗱，車牌號碼係可以查到我哋屋企住址，我哋屋企喺邊度，同埋有幾人住係可以睇到嘅，只要係上網查就可以㗎啦。Scott 需唔需要先翻譯咗先啊？翻譯啦。係因為幾多嘢講啊，之後落去嘅會。那咱們剛才媽就說到，這上面的資訊我們不可以隨便透露給任何人。然後最重要就是，如果您有開車的話，你應該有這個綠色紙的這個 ownership。然後這 ownership 上面是包括您很多的個人資料，然後包括這個車牌號碼，還有地址。
然後一般如果騙徒有時候偷你的車，他偷不着的時候，也會偷你這個 ownership， 偷掉之後呢，他會把你上面的資料賣給其他公司。係啦，多謝 Scott。咁ownership 上面有第一個就係車牌，我講咗啦。第二個就係我哋嘅 ID 號碼，又叫 VIN number。咁公司嘅話咧，通常係一個8位數字嘅 number 嚟嘅。咁但係個人嘅話咧，呢個號碼係可以睇到喺邊度嚟啦，住喺邊度啦。最簡單可以睇到出生年月日，年紀係幾大嘅。咁以呢個嚟為例咧，咁啊1111就冇得講嘅。咁啊通常咧5咧就係女性嚟嘅，6咧就係10月、11月、12月出世嘅女性嚟嘅。男性咧就一樣啦，就呢樣嘢就係0開始嘅，或者係1開始嘅。咁之後呢啲就係我哋出生年月日。我哋住嘅地址、我哋嘅姓，全部喺呢個 number 上面係可以睇得到嘅，喺邊度嚟嘅啦。咁當然再接住落嚟，好清晰嘅擁有部乜嘢車咯，住喺邊度啦，呢啲係公開出嚟，係大家睇到嘅喺 ownership 上面。當然部車係幾時登記嘅都可以睇到嘅，所有嘢係啦。咁亦有我哋嘅簽名喺上面，所以呢一張紙好多人就會你放喺車裡面。咁我偷車唔成，咁我就攞住呢份嘢攞走咗去，之後咧上網解密咗所有嘢啦，就可以賣俾一啲非法嘅公司嚟進行一個詐騙，包括喺呢度上面都可以攞到我哋電話號碼嘅。咁啊先講下釣魚郵件呢樣嘢啦，咁好多人話我收到個 email 之後撳開落去嘅話，會唔會就佢哋已經攞晒我資料啦？咁其實唔會嘅。咁通常咧有好多時 email 係 send 過嚟，用一啲好 urgent、好危險嘅嘢，即係話或者一啲好好嘅 promotion 嘅嘢，咁去吸引我哋去點開個網頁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釣魚網站咧或者釣魚郵件嘅話咧，佢都會有一個唔知乜嘢公司啦，咁上面有一個網站，咁就話依家有一個好好嘅優惠要你點開佢。咁一撳落去之後咧，咁有兩種嘅依家，有一種咧撳落去咧冇乜嘢嘅，要你輸入資料先嘅；有一種咧一撳落去咧，佢自然就會有病毒入去你電腦度噶啦。咁其實呢樣嘢如果遇到一啲咧唔多熟悉嘅 email 或者唔識嘅人 send 嘢俾你，咁嗰陣時就最好唔好打開啦，或者唔好睇啦。咁如果真係又覺得好針喎呢樣嘢。咁通常一啲正規嘅公司咧都會有一啲 service 嘅電話可以俾你 call 嘅，咁啊當然唔好喺電腦度撳啊，自己攞個電話 call 過去 verify 一下呢樣嘢係真定假先啦，咁就可以避免即係俾人呃到我哋嘅資料啦。剛才媽就談到咱們對付這個虛假網站，咱們最重要是看到連接，確保這個 HTTPS 的前序。然後避免點擊這個虛假的連接，然後也避免把你的個人的身份資料、身份證上傳給網站，然後也要定時的去更改你們網上這些賬戶的密碼。咁其實電話詐騙咧，有好多人話接個電話啫，冇乜所謂啦。但係其實依家好多電話詐騙咧，啲分子係好叻，佢可以通過你講3句話，錄開音之後咧，就可以做到好多嘢，然之後就去銀行嘅電話服務度，去幫你攞錢啦、改密碼啦、轉錢啦，都係可以嘅事情。那麼最近的趨勢就是他們會打電話過來，然後他們也不說什麼，然後你就跟他們說話，然後他們會錄下你的聲音，然後 AI 把你的聲音錄下來，然後再他們就會把你的聲音轉成一些可以去跟銀行溝通這些句子，例如可以改你的銀行密碼。然後在你銀行取錢，這樣子。在座有啲朋友係一定要靠電話去揾食嘅，即係成日會有啲陌生人打電話過去嘅，即係例如有啲客戶之類嘅，你唔知真係逼不得已要接呢啲電話嘅時候咧，咁自己接咗嘅時候等幾秒再開聲啦。咁有時咧，如果係呢啲詐騙電話咧，佢唔會等得嗰幾秒嘅。如果係你真正嘅客戶咧，佢會即刻打電話就開聲㗎啦。打電話俾我，好似我有啲朋友打電話俾我，喂乜啊咁樣，第一句就係咁樣過嚟㗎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電話錄音除咗係可以改你銀行嘅資料啊、攞錢啊、轉走啲錢之外啦，
仲有一樣嘢，其實我哋依家好擔心嘅 AI 時代。咁係乜嘢咧？因為佢可以將你把聲啊，包括有你個樣嘅時候咧，可以攞 AI 做一個假人出嚟，同屋企人視頻，然之後就通過呢啲用一啲好緊張嘅方法啊，或者好即係話，喂邊個唔小心跌親，我依家需要你幫手啊，轉錢過嚟啊，咁樣嚟詐騙嘅呢樣嘢，去攞錢嘅敏感嘅文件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將佢碎咗佢啦。咁我自己嘅做法仲要做到乜嘢咧？分開嚟嘅，即係唔好堆埋一齊嚟掉落個垃圾桶度。咁就係最好保護我哋嗰啲即係 ID 啊、credit card 啊嗰啲文件嘅嘢，尤其是我哋平時收到銀行信啦，裡面其實都有好多我哋自己嘅信息喺裏面。車牌，咁當然我好中意 keep 住我自己車牌，我屋企有10副牌喺屋企。但我第一部車到依家嘅車牌都有，咁我會揾一個好安全嘅地方擺好佢咯，即係放喺屋裏面一個稍為好少少嘅地方啦，唔好話隨手即係擺埋一邊。嗰啲賊人見到你架車，見到有，我唔攞呢架，我一架冇嘅。佢唔攞呢架有嘅，不過攞你嘅 drive 個 ownership 係啦，有好過冇啦嚇。對，起碼保護你嘅車子啦。但停車證都唔要實嘅，差佬如果差佬截咗你點算咧？如果冇停車證冇嘢停車。影印一張啦，放喺更新嘅荷包又好啊，手袋又好啊，係啊係麻煩啲啦依家。咁但係影印本係承認噶嘛，驗疏紙同埋 ownership。我上次俾人 over，有一次俾人 over，佢話唔承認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影印得唔靚。咁通常再借張 ownership。手機咧，手機得唔得？手機唔得，驗疏紙可以，但係 ownership 唔得。驗疏都唔得。即唔係 original。係啊，係啊，我覺得係唔得。你問自己買配影印可以嘅。影印可以。嗱，咁但係咧 ownership 我打開呢張嘢先。咁都睇警察心情。唔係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影印呢張 ownership 嘅時候咧，就只係影印前面嘅，後面咧通常好多人都唔印嘅。咁樣咧係唔承認嘅，齋影印前面嘅係。咁通常我自己咧就會做一個影印本，即係前後影印完之後咧，前面呢度你有冇簽名啊？上次應該冇啦。咁嗱，影印出嚟，如果你本身簽咗名喺上面嘅，影印咗出嚟，最好喺空白地方再簽翻個名，寫翻個日期落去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話我未簽名嘅影印咗出嚟，前後嘅前面呢個位簽翻個名，後面影印嗰個地方咧揾個位置係簽翻個名，寫翻個日期落去，證明你呢一張嘢係喺 original 影印出嚟嘅。咁我哋講埋接住下嚟。即係呢樣嘢，如果真係個唔好彩啦，發生咗事啦，咁我哋應該點處理咧？咁第一時間咧就有一個叫做加拿大防詐騙中心嘅電話啦。咁喺呢度上面1888-495-8501先翻嚟。那如果您遇到詐騙的時候，應該怎麼辦呢？您可以聯繫咱們的加拿大反詐騙中心，這電話是1888-495-8501，然後大家可以拍下來。